台面呢部機咧好細部嘅啫啊，大家睇到啦係嘛？咁但係查實咧佢係一個唱頭放大器嚟嘅，黑膠唱盤嗰啲喎，唔貴嘅，仲要係 Made in Germany 嘅。好 ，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 啊！咁我訂咗個黑膠唱盤啦，嚟緊啦係嘛？咁啊有啲心情興奮嘅，將會有多啲黑膠嘅嘢可以試一試啦。咁今日咧就喺我自己訂嗰套未嚟之前咧，就先同大家試一個唱頭放大器啊，就嚟自德國嘅 Lehmann Audio 嘅 Black Cube SE 嚇。咁我哋開咗箱先，然後先再同大家講解下呢件產品有啲咩特色。19年5月 check 同埋 pack 就係即係裝箱日啊，都幾新啊 ！SE 版咧係多咗獨立供電，用嚟 set 針牌嘅附件嚟嘅，咁同埋六角匙俾你開個機箱用嘅，一陣可以 check 電源線啦，英式電源線，攞主機出嚟啦。第二層就係一個長條型啦嘅 external power supply，extended warranty 啊，可以俾你另外再有多啲嘅保用啊。為咗方便大家，佢連信封都準備好，但係就冇準備郵票。但係今時今日係咪可以用 online 嘅方法去 register 咧？其實個 size 好細嘅咋，絕對唔係一個大嘅 size 嘅嘢。Carefully manufactured in Germany by Lehmann Audio 啦。咁其實 Lehmann Audio 咧出唱頭放大器係最歷史悠久嘅，最多人認識嘅。後來近呢幾年咧就開始出 Headphone M， 近年咧就出埋 Headphone DAC M 添啊，涉獵呢個數碼嘅產品。咁佢哋做 analog 放大咧其實係相當之有要求，但係咧 keep 住啲產品就唔會好貴嘅啫。呢件嘢都係1萬蚊之內嘅嘢嚟㗎。我價錢我擺翻喺個片嘅說明欄度咯。呢邊 input 啦。咁啊，唱盤 RCA 入 ground port 接地嘅，好啊，咁呢邊就輸出啦 ，RCA 輸出。底咧你就會見到係好多針牌俾你 set 嘅，咁就係MMMC 嗰啲唱頭放大，同埋佢嘅阻抗係可以呢度 set 嘅。一陣先再講啊呢樣嘢就。跟住呢條線咧楞住嘅 Close 都係一個有牌子嘅線材啊，咁就直播呢個外置供電啦。咁外置供電又係乜都冇嘅，好簡單嘅啫。入咧係230瓦50 Hz， 唔係 universal voltage 㗎。咁跟住跟翻呢一個 4pin XLR 咁樣一插落去，搞掂啦。記住呢樣嘢咧就特別要同大家講講嘅，好似呢啲咁嘅外置供電咧，一定要啦，係插好晒呢線先俾電，就唔好俾咗電先插線。雖然未必一定有事，但係咧有可能咧咁樣嘅插法咧係有機會令到機入邊嘅線路受損㗎。就因為佢全部都係用呢一種叫做 Deep Switch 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自己睇咗個說明書，然之後先可以校嘅。個增益咧係最大 MC 可以去到66 dB， 其實都幾多下㗎啦。咁所以你要諗啊，咁啊點樣校翻？同埋個唱頭咧，佢有分 MM 同 MC 放大啦。嗱，咁而家你見到呢一個底咧就有兩組嘅，咁兩組分別咧就係你見到係左右獨立 channel 分開啦。咁所以咧應該係呢一組同呢一組一定要 parallel 一樣㗎，唔好鴛鴦啊！咁我打翻喺畫面上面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4個掣着晒咧向晒上咧就係MM 唱頭嘅放大啦。咁然後咧左邊嗰個跌咗落嚟咧就係 MC 嘅47 kilo， 左邊兩個跌咗落嚟，右邊兩個跌上去咧就係1 kilo。咁由中間兩個上去，左右兩個跌落嚟咧就係100。一上一下咧就係呢個custom 嘅阻抗嘅，咁啊呢個 custom 阻抗咧就要買 option 嘅阻抗，買個 module 翻嚟篤落部機度咁先有㗎。我而家用咗唱頭咧係華嘅 Hanna 嘅 SL 啊，咁佢 recommend 嘅 loading impedance 咧就係呢個大於400，咁所以我通常咧我都係校佢一係500，一係1 kilo 嘅。咁而家呢個就係校1 kilo，咁已經完成咗個阻抗嘅輸出啦。好啦，嗱咁跟住咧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咧，其實你會見到佢跟嚟有一包呢啲咁樣嘅針把啦，同埋有個六角匙，咁啊有乜用咧？就係機入邊咧其實都仲有幾個位可以 set 㗎。好嗱，咁我哋開咗出嚟先，再同大家研究下。有淚有罪有付出，還有忍耐。愛若非所愛，我並不稀罕，有沒有不相干。4粒螺絲開咗咧，個金屬殼個頂呢度咧有塊釘牌嘅物體啦，令到個殼唔好震啦，唔好響。咁呢個就機入邊啦，都幾靚仔啊，因為佢係左右 channel 完全一樣咁樣分開獨立去行嘅。你會見到下邊仲有兩個
針牌嘅，咁有一個咧就已經係插咗落去紅色嘅針牌，咁係 gain 嚟嘅。咁佢嘅 default 咧就係正常未係推大嘅最大嘅 gain 啦。咁如果你發覺咧個 gain 唔夠咧，你就要拆咗個針牌佢。咁拆咗個針牌咧就會開盡66 dB MC 放大啦。我話要拆咗佢嘅，因為我唔拆嘅話咧，咁我發覺咧個貴風咧係差唔多開到個 volume 要 maximum 咁就先夠聲。咁所以咧就要開咗聲先啦，你先係先用佢 default 嘅setting 嘅去聽聽究竟夠唔夠驚，唔夠驚太細聲，你先至再插針牌，行盡晒成部機嘅放大。咁而家就係捉66 dB 嘅。咁另外你見到仲有 bass 嘅，即係左右有個叫 bass 嘅針牌可以插翻落去。咁呢個又係因為我哋插翻落去，插咗落去之後咧，個 subsonic 就會冇咗噶啦。咁我啲 subsonic 係咩嘢嚟咧？就係其實係一啲好低頻嘅頻率。咁你會見到你係聽唔到㗎，但係你會見到個 dam 當然係咁去震。基本上咧有冇影響咧？冇影響嘅，唔影響你嘅聽，唔影響你嘅聆聽感覺。不過咧就會白白咁浪費咗你嘅擴音機嘅功率咯。有啲人係唔理佢，有啲人就會覺得唔係幾好嘅。咁所以呢度咧就我暫時 default 就唔加㗎啦。咁我就都唔搞佢啦。Input 位咧仲有2組係做咗個阻可以插 IC 落去，咁就係俾你用嚟。如果你有需要有其他阻抗嘅 matching 嘅話，你可以同廠方訂完翻嚟咧，篤落去之後咧就可以用翻 custom 嘅 impedance。好啦，咁外置供電咧就個 size 係比個 Phone Low Stage 個盒仲要更加大啊！最重要嗰個就係隻牛啦。呢一隻環牛咧，睇真啲咧就係一個德國環牛廠做出嚟嘅環牛啊！咁所以咧作為一個德國製造嘅產品咧，即係除咗係喺德國做組裝 QC 之外咧嚇，德國嘅環牛廠去做環牛啊，咁所以呢一個咧係真係。好啦，咁講下個聲啦。咁我試呢一個 Black Crypt SE 嗰陣時咧，其實我唔知佢幾多錢嘅。咁我淨係知道佢咧大概係1萬蚊之內啦。咁然後就照聽啦。咁而家我唱盤就係 TX 嘅 TM570，咁亦都係 TX 嘅入門唱盤裏邊最靚嘅一隻啦。咁我之前都講過呢一個唱盤噶啦，就係呢個唱盤咧就做得非常之好嘅。除咗有2樣嘢嘅啫，佢個唱頭啦，佢個唱頭係跟一個 Audio Technica 嘅 MM 頭啦，唔算係一個好靚嘅唱頭啊，好老實講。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內置唱頭放大咧，亦都唔算好靚。咁但係佢有個好處就係佢係可以俾你咧 bypass 咗個內置唱頭放大。咁你可以揀翻你自己嘅唱頭放大。咁如果你換咗個 MC 頭嘅話，佢個內置唱頭放大都唔啱 gain 唔啱 impedance 啦。咁所以咧佢就預咗你可以咁樣玩法嘅。咁我就第一時間已經換咗唱頭同埋唱頭放大噶啦。因為佢係一個 external power supply 咧，所以咧佢夠驚得嚟咧，佢啲聲係唔粗同埋唔燥，個底係好靜嘅。如果你隻唱片係靚嘅話咧，你係幾乎聽唔到佢背景嗰陣底噪聲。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唱頭放大其中一個可以考驗佢高低嘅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啊。因為佢放大嗰陣時咧，佢一定係無可避免係將個 noise 都放大。咁如果佢個放大過程裏面做得好嘅話咧，因為佢自己放大而引入個 noise 咧係會少咗，個 noise 好少，但係佢嗰個放大出嚟嘅細節咧就好多嘅。咁而且個聲音嘅厚度咧係 keep 到嘅。咁呢3樣嘢咧，我已經覺得佢即係對得起佢嘅價錢有餘啦。佢淨係對唔住咧，佢呢一個樣嘅啫嚇，個樣係好老實啦，即係唔似貴嘢嘅嚇，一個殼咁樣啊。咁但係個聲咧就絕對係夠班，個動態就唔係話太勁嘅。我相信即係要你換一個貴啲嘅，或者佢呢文其實都係貴啲，或者其他貴啲嗰啲嘅唱頭放大咧，先至可以將嗰種動態咧再發揮得多啲啊！咁去到後期咧，喺講我差唔多拍完條片嗰陣時咧，我就先再問代理究竟佢賣緊幾多錢，建議零售價。咁然後佢又話俾我聽咧，即係賣6000幾蚊嘅啫，街鋪應該仲有少少 discount 添。喺過去咁耐嘅日子裏面啦，呢一個價錢嘅唱頭放大器咧，我應該聽過係最高質素係呢一隻啦，都冇之一啦嚇。Black Crypt 又再平啲，冇 external power supply。不過我覺得如果大家真係有少少 budget 嘅話咧，就唔好嘥，因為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即係令到佢靚聲嘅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嚟嘅。好，咁啊，今日同大家實試呢個德國 Liebmann Audio 嘅 Black Crypt SE 一個
MCMM 嘅唱豆放大器，德國製造，原來只係賣6000幾蚊嘅啫。嘅個唱豆放大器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嚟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好啦，咁下次講黑膠唱片嘅產品嘅片咧，就應該係主角出場啦。希望下次好快就見到大家講黑膠嘅片啦。下次再見，拜拜。